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我哋呢期嘅頻道嚇，我係今期嘅主持人阿 Ken 啊，我係 Leo 嘅，係啊 Leo，咁而家咧就風停咗啦，拍嗰陣時咧仲係好大風嘅，係啊，今早一早起身已經係狂風暴雨啦，冇錯啦，颱風天大家咧就注意出行安全嚇，咁我哋咧今日咧仲仍然係堅持拍一部咧高層住宅單間俾大家睇嘅，係嘅。據說話咧呢個單位業主買嚟就成50萬啦，而家咧高層睇海嘅單位係喺梵谷嚟講係好少嘅嚇，比較稀缺啲咯。46個平方做咗一個住宅大單間，70年嘅產權，民用水、民用電嚇。冇錯。咁業主咧而家吉屋出售係幾錢啊？19.8萬就可以買到啦。冇錯啦嚇，19.8萬可以買得到一個高層端頭嘅呢個46方嘅呢個單位，係仲要係睇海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跟住我哋鏡頭上去望一望先。OK，咁我哋而家已經到咗呢個單位嘅內籠呢一度嚇，再同鏡頭前面嘅朋友重複多一次呢個單位嘅情況先。首先 Leo，我哋而家位於邊個小區？我哋而家係位於小徑灣十里銀灘呢個梵高的海呢邊嘅碧桂園嘅樓盤嚟嘅。冇錯嚇，準備拍攝一套咧高樓層嘅一個西南向嘅46方嘅住宅單間。冇錯，70年嘅產權啊，民用水、民用電嘅呢個住宅啊，大家一定要記清楚嚇。咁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嘅話咧業主就全新嘅呢個吉屋啦，未曾入住過啦嚇。咁售價係幾錢？你知唔知啊？係19.8萬嘅，冇錯，19.8萬嚇。當其時業主買嚟，加埋稅費、加埋維修基金呢啲、律師費呢啲，差唔多要去到50萬嚇。掉喺呢度7-8年啦，而家咧就蝕咗差唔多30萬，就攞嚟放手啦。而家呢個單位景係非常之唔錯啦，原本在手，隨時可以轉名啦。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跟住我哋鏡頭繼續睇翻嚇。首先呢度我哋過嚟呢度，好入門嘅話咧，因為我哋隔離仲有一戶啦，我哋呢個係小戶型嘅呢個端頭位，冇錯，46方嘅，就比較靠前啲啦。呢個房號係景係好靚，前端冇錯。咁我哋入門嘅呢一塊咧就係呢個流動對講機啦，啲膜都未撕嘅，冇錯，未有撕嘅，全新嘅。咁呢度我哋留意到嘅作用係咩咧？作用就係有時啲朋友過嚟啊，咁佢1樓個小區嗰個大門入唔到嘅時候咧，佢可以按翻呢個房號，可以撳鐘仔上嚟嘅。咁我哋可以遠程喺屋裏邊咧就可以控制到1樓大堂嘅開門開關噶啦。OK，咁上面嘅呢一度嘅話咧，佢係我哋成間屋嘅呢個總掣嚇。係。如果係屋企冇乜嘢需要用電嘅呢啲地方嘅話，我建議出遠門嗰陣時咧就將。即係如果平時冰箱都唔需要用嘅時候咧，可以直接將嗰個總掣關咗落嚟咯。冇錯，咁最安全嘅。而家打咗燈嚇，熄咗燈，你睇下我哋光線都係。光線已經係非常充足嘅。颱風天喎，冇錯，颱風天都咁樣嘅光線啊。係。真係冇得頂嚇。咁然後咧，我哋下面呢度係咩啊？多媒體嘅布線箱。呢個網關嚟嘅。網關嚟嘅。我哋裝 WiFi 就喺度裝啦。冇錯。OK，咁我哋對面呢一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廁所。有冇睇到地下嘅呢啲灰啊？啲灰啊！係，因為業主咧7-8年都未有嚟住過嘅，又唔保養，冇乜人氣咧，咁相對佢可能焗住啲潮濕，佢就會嗰啲灰會跌咗落嚟。冇錯嚇，就係因為保養不善啦。冇錯。啲樓點解話成日要有人住先至乾淨，先至新淨？佢要適當有人住啊，有人通風啊，冇錯啦，有人管理啦，冇錯啦。佢呢度咧就進行咗一個修復嘅，冇錯，做個線灰嘅。呢個問題唔算大，因為冇住過人。咁我哋入嚟啦，可以睇得到啊，我哋嘅呢個廁所呢一度同樣都係一地上嘅呢啲。冇錯，都係一樣，都係重新油過。就係上面嘅呢一塊。呢一塊跌咗灰落嚟，所以係重新修復過。即係業主咧都未有搞過衞生嚇，冇可以睇得到咧，就係呢兩個位置跌咗灰嘅。一整好即刻叫我哋嚟影片啊嘛。然後咧記住呢個廁所佢係唔係明窗嘅？冇明窗，佢就有一個排線通風口啦。暗廁呢個就係我哋口中所講嘅暗廁。冇錯。咁睇下個乾濕分離淋浴區先。你睇下我哋兩個大男人企喺度嚇，我體重145斤嚇。Leo 嘅就佢話150啦，係咪150就唔知啦嚇。咁就我哋嘅呢個空間咧係非常之充足嘅嚇，比較寬落。冇錯啦嚇。企2-3個都得嘅。兩三個做嘅。係。個馬桶嘅紙都未搣過嘅，可以睇得到嚇。然後呢個係非智能嘅馬桶啦，60厘米嘅呢個洗手台。雖然唔大嚇，但係咧佢係
都算係 OK。交樓嗰時都係配緊呢啲隱藏式嘅嗰個係鏡啊，同埋你放啲嘢雜物都可以放到嘅。冇錯啦，睇下呢一邊嘅話咧都 OK 嚇，天花板係冇問題。包括所有嘅電掣都配備好，一個電熱水器嘅電掣啦，同埋一個係吹風筒嘅個電掣都有。冇錯啦。好啦，咁我哋移步到出嚟嘅話咧，喺呢一塊咧係有一個大概係1.5米嘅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嚇。佢呢個雲石咧就選擇得就比較偏淺色啲，冇錯然後咧就好襯我哋呢啲櫃啦。係啦，呢啲櫃嘅話咧可以睇得到嚇，佢呢個係美的嘅呢個抽油煙機，係。然後咧我開下睇下得唔得先嚇。OK， 正常可以睇得到係運行正常嘅，正常使用，而且咧佢係一滴油煙都冇，全新嘅，係未入住過嘅。係啊，業主真係未住過。教大家點去判斷成個單位有冇住過咧？首先睇下燈，睇地咧睇牆身，有冇窿嗰啲窿位。第三嘅話咧就要睇呢個油煙機，冇錯啦。如果正常處理過係會有多少都會有啲痕跡嘅。咁呢度咧就係業主咧就擺咗啲雜物喺度嚇，當其時就諗住應該係過嚟呢度玩下，然後咧就冇住成嚇，可能嗰陣時就疫情啊，我知啦，19年收嘅樓，啱冇耐就開始疫情啦，咁呢一度嘅話咧就係漏咗嗰個擺消毒櫃嘅位置，消毒櫃嘅位置，你可以用嚟擺冰箱，然後單星盤，個星盤嘅面積都唔算細啊，都算幾大下嘅。OK， 咁我哋睇完個廚房咧，我哋就移步到呢一塊。呢塊區域咯。其實呢一塊嘅話咧嚇，你覺得係用嚟擺咩嘢會更加合適？呢度咧，我認為會擺餐台會比較好啱啲。冇錯啦，因為咧我諗到你上次同我講嘅嚇，佢係近住個廁所呢一度。冇錯。然後咧，你如果擺張床，佢嘅床頭實係會突出嚟咯。跟住你個通道就會窄咯。除非你嘅床頭向住個係啦，向住翻啲洗手間呢邊，不過好少會咁設計嘅。係冇錯嚇。咁我哋嘅呢個開間咧，佢係去到咗3.5米嘅。3.5。喺我哋正常嘅呢種住宅嚟講嘅話咧，就算佢係個大單間都好啊，佢嘅闊度都算係 OK。係啦。融創嘅開間都差唔多係咁。冇錯。佢除咗就短啲咯，其他嘅話咧，佢嘅深度係充足嘅。咁係就按照你嘅意思，其實會唔會喺度擺翻個衣櫃會更加好啲？因為如果你擺餐台咧，呢度擺衣櫃好似唔係好合理。如果餐台我可以擺過啲，衣櫃其實我亦可以將佢做到中間呢個位嚟做個隔斷咁樣。冇錯嚇。咁樣嘅話咧，可能會暗少少嚇。咁就上面做翻個鏤空，係啦係啦。OK。咁我哋好多業主咧，佢會選擇喺度擺翻個衣櫃。然後咧呢度擺張梳化。然後咧呢度擺張餐機，就當餐台係咁樣。冇錯啦。咁呢一邊嘅話咧，佢嘅選擇性就非常之多啦。呢度可以擺翻個雪櫃，冇錯，擺翻個253升嘅呢個雪櫃都可以。而家咧國寶暫時停咗下，就而家買翻個雪櫃咧就1600-1700蚊啦，都係咁上下啦 ，OK 嘅。一級林浩美的或者係可以嘅。係。咁呢邊嘅無論兩邊都好啦，佢嘅都留咗網關同埋插掣位都有嘅。正常嚟講，如果係咁樣嘅大單間，我會選擇建議咧，就係個電視擺喺中間，選擇翻一個75寸度嘅呢個電視。咁樣嘅話咧，你可以裝過一隻伸縮架，即係個電視咧就靠喺牆度，你可以做一個伸縮，可以伸呢度，亦都可以伸呢度，可以伸前面。咁樣嘅話咧，無論你坐喺邊度，你都可以用嚟睇電視啦。係啦，角度都冇問題嘅。冇錯。你喺床度睇電視又 OK，喺梳化度睇電視又 OK。係嘅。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視覺享受。冇錯。OK。咁我哋冇錯啦，個位置啦。係，主要即係我哋擺床嘅呢個位置啦。我哋譬如話我哋有個攝影師咧佢住嘅嗰間房咧，業主係喺呢一度做翻一個到頂嘅呢個吊燈啊，小吊燈用嚟裝飾點綴，喺度做翻個即係床頭燈咁樣。床頭燈咁嘅個床就咁樣擺，係啦，係。然後咧呢度嘅話咧就係擺咗個電視，呢度擺地櫃，呢邊就擺衣架，係啦，冇錯啦。大部分嘅設計都係咁擺嘅，就會利用得比較好啲咯。冇錯啦。然後咧有一個缺點就係佢呢個叫咩
空調管道冷氣管道，佢只能夠係咁樣去安裝。如果你咁樣安裝嘅話咧，就擋住咗成個窗簾嘅呢個擺放。只能夠係咁樣安裝嘅話，我哋到時就只能係買翻一個擋板。即係空調咧裝塊擋板去咧，咁就唔會直接吹到床嗰度咧，就會冇錯啦。而家會因為吹冷氣吹耐咗咧，人會覺得好攰嘅。咁我哋都見到好多業主依家裝嗰啲空調都係有裝個擋板嘅。冇錯必須要裝嘅啦。好，咁我哋內籠介紹，我哋出嚟陽台睇下先。陽台就係呢度係擺洗衣機嘅，因為我哋嘅插掣喺度啦。洗衣機嘅插頭啦，嗰個進水口啦，同埋我哋需要搞衞生嘅時候，呢個水龍頭拖把池嚟嘅，冇錯都有設計好㗎啦，已經預留好位置嘅。咁我哋嘅陽台佢係一個弧形嘅呢個陽台啦，係啦，比較得意啲嘅。我哋46方嘅嗰一隻咧，喺大地塊呢一度全部都係呢種陽台。冇錯。除咗35方嘅嗰隻，同埋我哋隔離小地塊嘅嗰隻，係正方形之外咧，其他嘅話咧都唔係。冇錯。OK， 我哋欣賞下出面個景先。出面嘅景嘅話咧，我哋遠處係睇我哋嘅呢個烏山頭綠道嘅嚇。好多人話係烏頭山，但係唔係，佢係叫做烏山頭，都可以上網去 check 下。其實有啲拗口，我剛剛開始都係適應唔到嚇，係叫做烏山頭綠道嚇，嗰個叫做烏山頭。嗰啲仲起緊樓嘅嗰度咧，就係華潤嘅呢個7期啦。同埋咧，山上啲嗰啲別墅嘅話咧，就係780萬起步到2800萬嘅。咁望下我哋下面嘅呢一度啦，下面嘅呢一度嘅話咧係有104套嘅呢個別墅嚇，雙篇別墅叫做玫瑰園，係組成咗我哋成個梵高大地塊嘅呢一個低密度嘅小區，改善型嘅呢個小區。冇錯，我哋呢個而家講係講改善型，之前係叫做豪宅。冇錯啦。然後咧，下面嘅呢一度嘅話咧，可以睇到我哋嘅籃球場啦。其實籃球場過去嘅話咧，仲有我哋嘅呢個十字座隔離，仲有一個泳池嚇。對面出去馬路嘅話咧，就係我哋嘅西門嚇。出西門咧，行路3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呢個小徑灣嘅沙灘啦。冇錯啦，下面嘅呢度園林景觀係非常之靚嘅，亦可以睇下對面我哋啲樓嘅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係冇錯，即係唔係話全部都住滿咗人，但係咧大部分咧係收咗樓，裝好咗收，翻嚟呢度度假或者係長住或者係出租嘅。係。好啦，咁我哋成個單位就已經睇晒啦喎。係啦。嚟呢度你企過嚟呢啲嚇。好，我哋就做翻總結咯。鏡頭前面嘅朋友做翻少少嘅總結俾你哋知嚇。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現時嚟講，業主係蝕咗30萬啦。係啦。出售呢個單位咧，講真係割肉啦。冇錯啦。即係等於4折，4折出售。係啦。咁喺梵高啲海嚟講，如果係高層睇海嘅話咧，咁樣嘅海景可以揾得到第二套第二套就係樓下，冇錯，有一套23樓嘅，係有家私嘅。呢套係27樓嘅，係呢個係高層嘅，而且個位置仲靠前咗一個嚇。價錢先19萬8，你可以按照自己嘅中意去買呢個單位嘅呢個家私啊、裝修啊嚇，就唔使再去掉啲人哋用過啲家私。係啦，冇錯啦。咁當然缺點並唔係冇嘅喎，係都有缺點嘅。咁呢度你發現咗呢個單位有咩缺點咧？咁首先咧，呢套單位咧，前業主就冇去做保養佢啦，咁佢肯定又會產生咗少少甩灰嗰啲問題咯，瑕疵少少。係啊，少瑕疵。呢個問題唔大。係第二個咧，咁佢洗手間咧就唔通風嘅，咁啊相對暗廁。係第三個咧，我又覺得就個廚房啦，佢因為佢係嗰個用電開放式廚房嘅，所以用電供燃氣。電嘅，咁對於我哋可能平時煮菜啊，追求要用燃氣嗰種咧，就可能會有少少差距啦。中意猛火炒餸嘅朋友咧，可能就要選擇後排嘅或者係前排嘅小洋房可以揀翻一啲通燃氣嘅單位嚇。係啦，咁如果係我哋一個人或者2個人喺度度假養老住嘅話，其實都非常之唔錯嘅噃，非常夠用。係，咁Leo 就大概已經總結咗呢個單位嘅呢個缺點啦嚇。咁如果可以接受嘅朋友咧，可以掃描上方二維碼聯繫翻阿 Ken 或者係 Leo 嚇。我哋呢邊嘅話咧，手上仲有其他嘅單位嚇。冇錯。譬如話呢個單位唔啱，我哋手上仲有10零萬嘅單間啊，20零萬嘅2房3房啊，30零萬嘅2房3房都係可以選擇，上限500萬、1000萬嘅呢個別墅都有嘅，係啦，係啦，冇錯。咁呢度我哋係咪淨係做二手樓先？唔止，我哋都會有做新樓嘅。咁做新樓咧，同我哋買咧，我哋可以享受到開發商嘅最低嘅優惠折扣，呢個係第一個嘅。咁第二個咧，我哋全程係免佣喎。
即係買新房咧，你唔需要額外再俾佣金我哋㗎。即係我哋買二手樓係要俾佣金。係啦，一手樓就免佣金。一手樓係免佣金嘅。咁第三個咧係新樓嘅話咧，係每套我哋最低有2萬蚊嘅津貼返翻俾你哋㗎。冇錯，係最低。我哋公司嘅誠意啦嚇。冇錯，係感謝同我哋買新樓嘅呢啲朋友。係啦，如果你買嘅單位又大啲啊，總價高啲啊，或者買多啲啊，咁肯定嘅嗰個津貼會更高嘅。冇錯嚇，就睇你買嘅呢個單位嘅總價或者係佢發展商俾我哋嘅呢個佣金有幾高，多我哋就俾多啊，最少就有2萬蚊。冇錯嘅。冇錯啦嚇。咁同時呢樣我第一次嚟又唔識得路，咁點樣？咁就好簡單啦。咁我哋上邊有嗰個 WhatsApp 啊或者電話嗰啲，你可以隨時聯繫我哋，咁提前預約。我Ken啊或者 Leo 啊，我睇到你嗰邊套房啊，我想幾時同邊個幾多人喺邊度想過嚟你可以提前同我哋約好邊個地點咯。羅湖、蓮塘啲關口、皇崗都可以提前同我哋講嘅，我哋會準備好第一個根據你嘅需求準備好你想睇嘅房源啦。第二個我哋有時間安排好車啦，人員啦，跟住我哋會到現場約好嘅時間提前喺度等你。去到約定嘅地方車我哋香港嘅朋友過嚟呢邊睇樓。冇錯，而且咁睇樓嘅期間，如果我冇睇啱嘅，咁點算啊？要唔要俾啲費用㗎？係唔需要㗎，我哋係全程免費接送。係唔需要你使一分錢。無論睇得啱唔啱都好，買定買都買樓係一件開心嘅事情。冇錯。所以嘅話咧，大家唔使有壓力，揾我哋睇樓，無論買唔買得成，都唔會同大家收呢個錢。係啦。我琴日都係咁嚇，我哋琴日一個客人過嚟揾我睇樓啦。我去到羅湖口岸接啦，接翻嚟嚇，又要落雨啦，就問客人：你哋想體驗個樓巴車啊，或者係我車你翻去都完全冇問題嚇。琴晚就冒住颱風啦，都送咗我哋香港客人翻去羅湖口岸嗰度嘅。到羅湖都翻嚟都好夜啦喎，你。係啊，9點鐘。係啊，琴晚足足一日早上。禮拜六啊嘛。係12個鐘頭，真係。係完全。係好耐冇做過咁耐嘅呢個時間嘅工作嘅嚇，咁我哋應該嘅，我哋做服務性行業。冇錯嚇，所以大家唔使有咩顧慮，有咩擔心嚇，隨時隨地可以聯繫我哋。係，如果唔忙嘅時候，都會第一時間會回覆嘅。係啦，OK，咁呢期就講到呢度。如果冇點訂閱嘅朋友，麻煩你哋喐喐發財嘅手指啊，幫我哋點翻個訂閱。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呢期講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